大家好，咁今次就介绍车公庙站嘅车站指南。咁我今日嘅目标就系、先，等少少啊，就介绍晒所有其余嘅马鞍山线嘅车站指南啦。咁我哋首先睇下先啦。咁有咩啦？系啦，咁车公庙站就2016年7月版本，沙田话就2016年7月，第一城都系2016年7月，2016年5月就石门。嘅，系啦，咁跟住大水坑同恆安都係2015年3月，跟住馬鞍山今年嘅2月，烏溪沙就減一個月。OK， 咁我哋正式介紹咗車公廟站先啦，係咪啊？咁始終都係呢個鏡頭啊。咁咧，今次咧。是第一次呢看這條路線呢是用了兩款 cam 的，包括我現在拍片的那款和 iPhone， 這款 iPhone 我現在拍片的那款是拍照給你看，OK， 看都是 Sony 的，是啦，一拍緊片啦。OK， 咁可睇都是 Sony 嘅。咁我希望咧，睇啊。咁咧，咁今次嘅馬鞍山線車站指南介紹咧，係會咧用係會用著呢兩款機嘅。好似之前觀塘線咧，淨係用呢部 Sony 嘅啫。咁又好似之前廣東線淨係用著呢部，唔係之前廣東線淨係用著呢部 Sony。之前東鐵線就淨係用著呢部咯，係啊。迪士尼線都係啊，都係淨係用著呢部。咁就今次車公廟。沙田圍、第一城、石門係呢部 Sony 啦，其餘嗰啲咧都係呢部噶啦。大水坑同埋恆安、馬鞍山烏溪沙都係用嗰部 iPhone 噶啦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介紹車公廟站嘅車站指南。大家好，咁今次就介紹車公廟站嘅車站指南。咁就係2016年7月版本啦，有啲反光，係啦。係啦，咁背景就梗係車公廟啦，傻嘅咩你？咁由2016年7月版本過咗1年㗎啦，差唔多1年，所以就下邊就唔再係紅色框框，而係嗰條路線嘅顏色。跟住一揭開就街道圖啦，咁跟住地標同埋交通工具，首先俾你睇下先啦。對焦，最近成日對唔到焦啊！念大把時間，你哋慢慢睇清楚。OK， 跟住到交通工具同埋坐低嘅香港文化博物館搭一個站到大圍咪得咯，使咩啫？你呢度花咗，係遲啲攞個份。不過又唔係呢度花咗，咁我都唔會攞個。呢度空白位置花咗，我唔會再攞個。係啊，我咁求其嘅，你又知嘅。咁今次個車站就位於好容易讀 R5R6S5S6，係今次個車站。揾翻啲地標位置啦。OK， 咁跟住就係列車服務時間啦，瞓低先，挨喺度，耶，有得咯，有夠。哎呀，始終好眼瞓啊，係咪冇瞓到，瞓唔著啊？而家先嚟眼瞓，衰人。
OK，提升任务时间啦。你晚上15分钟唔好入闸，common sense 嚟噶嘛？不过鲗鱼涌闸嗰个7分钟前唔好入闸咧，就唔系 common sense 嚟啦。我第一次听添，呢度查询啦，亦即系我哋所讲嘅电话号码，港铁二线2881888。车公庙站嘅车站查询，亦即系我哋所讲嘅车公庙站电话号码，就系26969790，香港铁路有限公司。跟住就系车公庙站嘅位置图啦，亦即系我哋所讲嘅车公庙站结构图。蓝色扶手啦，啊5月打后都系蓝色扶手噶，好似系啊！我攞份石门嚟睇下先。哎呀，好难攞啊！哎呀，哎得得得，攞到啦！石门系呢份，睇先。哦，唔系蓝色扶手喎，但我见好似将军澳站都系蓝色扶手喎。算啦，遲啲再講。總之係7月或之後就係藍色扶手喺付費區內。OK， 都睇完啦，跟住行動不便乘客進出車站的安排，有炮台山同埋筲箕灣嘅啫，都要人幫手，其他自己都可以自己搞掂曬噶啦，職員唔使煩惱啦。跟住就係港鐵路線圖，跳1.2啦，係啦，我就認為跳1.4嘅，係啦，亦都有人話跳1.8最冇可能，啊，咁有呢個鐵路咧有兩個，暫時呢個咧鐵路咧有兩個原理嘅，就係有人話跳1.4，有人話跳1.2，不過就唔理啦，係咯，咁今次車公廟站介紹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下次再見，期待下一次嘅沙田圍，係，拜拜。